爷爷骑上盖过去，爸爸，等会儿还要爬龙舟，等会我也要去。太阳都晒屁股啦！我出發，快啲，着鞋，快啲走。川水啊，走啦！紅船出發。今日村度都冇地方停車啦，我睇得啊，老豆，係嘛？你睇逼晒到逼到，慢慢。我哋到啦，你知唔知當年你爺爺爬龍船好勁啊？嚇！參加4會啊、七星岩啊比賽啊。以前係太手啊，揸太嗰個啊。兩隻都馬房村㗎，嚇？之前係3隻㗎係嘛？三隻嘅有隻魚，有隻魚要啊？魚嘅點搞？有隻爛咧啊！佢好似話係嘛？知啊！有人釣魚，去拜神先，去拜神先，爬頂啊！好，裝好龍頭龍尾，插好旗，整好鼓，跟住拜神，今日傳承啦係嘛？帶埋個細蚊仔，幾開心啊！嗱，你一睇我都知道我係積極分子啦，係嘛？係咪攞咁多獎？嗱，開玩笑。喂，你係曳啲㗎，今年冇話應下節啦，係咁啊？係咯，睇見。係啊。